搞得好好啊，好 well organized 啊！即係一入嚟已經係個場 set 好晒啊，跟住都好準時開波啊，球證都好 nice 啊，好協助。有時譬如啲球員，始終我哋小朋友啦，未必好熟啲例嘅，咁但係佢都會再提佢哋。我覺得同埋各樣都好，啲小朋友啊都好投入。今日都幫球隊贏咗3場波，上半場贏緊嘅時候咧，仲唔好放鬆咁樣踢，因為仲下半場咧人哋仲可能咧追翻。我覺得今日踢得都好好，助攻咗好多球俾隊友射波。如果踢呢啲比賽又可以同啲朋友一齊玩，同埋咧可以學到好多嘢。有啲對手佢哋好大力，可以射到好遠嗰啲範圍。防守嘅話就要即係唔可以好遠，因為好遠佢哋可以直接射。如果近啲咧，佢哋就有機會起唔到腳，就可以擋住佢哋射波。咁我覺得佢嚟翻呢啲地區比賽日咧，都係可以睇翻佢哋究竟佢經過一個高強度嘅比賽嘅叫做洗禮之後咧，佢哋會唔會有更加好嘅表現啦？我睇到球員係嗰個爭勝心啊、鬥志啊係越嚟越好嘅。